Hello，大家好，今次同老闆去睇喺九龍站圓方上蓋物業凱旋門呢個單位，算係小編近期睇過最利落，格局實用，裝修好精緻。跟住我哋睇睇呢個1954尺嘅4房雙套豪宅單位啦。今日上嚟呢個凱旋門摩天閣嘅大宅門，哇！睇下望下個景觀，全個維多利亞港，對面山頂凌霄閣。睇翻屋入面先，全屋都由香港室內設計師之父高文灣設計，睇得出整個風格沉穩大方、優雅嘅 style 中，處處有細節。打開呢度隱藏門，有間土房，所有房都睇到呢個海景。呢個套廁有智能座廁，睇得出精心設計過嘅收納位同埋唔同材質配搭。再睇埋主人房，主人房闊落，可以三邊落床。主人套廁最特別係有電動升降窗簾，有齊浴缸同淋浴間。咁呢度呢個位置咧，本身係客廁嚟嘅。咁佢哋因為唔係好多人住啊，咁做咗收納間都係一個私房咁樣。咁行翻入嚟可以影埋個廚房啦，有一個用餐區啦，同埋 OK。咁廚房咧，當年咧發展商都係用呢個基潤爐啦。咁但係佢哋都用過全新嘅，係用翻同一個牌子嘅爐具啊，同埋嗰啲廚具都係嘅，係啊。廚房連埋工人房嘅位置啦，係啦，洗衣房都喺埋呢一度啦。Later。咁我哋嚟到凱旋門嘅摩天閣啦。呢度4座樓摩朝影月咧，淨係得摩天閣有自己嘅獨立大堂嘅啫。我哋上落客位啦，就可以直接由呢個獨立大堂搭 lift 上樓嘅。